6年前咧，我啊試 Model S 嗰陣時啱啱推出，哇！我鬧到佢爆啊，momentum 又唔好啊，個 brake 又唔掂啊，做工啊更加惡劣得好緊要。咁當然咁多年改變晒啦，而家進步咗好多啦。今日再攞部 Model S 出嚟咧，其實就唔係為咗試車嘅，我係想揾我老友龍 Sir。Hi， 咁就係我哋呢啲歲數嘅汽車人、機械迷，其實接觸電動車會唔會入得到呢一個未來嘅電動車年代咧？不如我哋上車。好啊，你揸先。好。風扇可以收翻細啲，唔好嘈住。咦，風量。先風量。冷氣搞唔掂。風量咁樣搞啦，溫度。哦，又係廣告時間啦！記住 Facebook、Instagram、YouTube like 晒佢，訂閱晒佢，同埋個鈴鈴有通知，唔好唔記得。我哋仲有本雜誌㗎，每個月廿號出街，記得支持。着燈識唔識搞啊？着燈咧就應該係呢個，應該係咪？喺呢度啊，喺個車度咯，即係話，撳個車先，車燈開，係啦，着咗。用導航。用導航。係啦，元朗市中心咁樣啊。但係揸緊車點算啊？應該有聲控啊嘛，我用手機都係要用聲控噶啦。其實撳一撳呢個掣都叫到嘅。哦，係喎，呢度就咁撳一撳。係喎。好啦，最後一個架車如果要校 driving mode 喺邊度咧？校 driving mode 啊，要我呢套先。駕駛應該加速模式、轉向模式、動能回收。識唔識喐架車？睇下先。哦，呢度入波。手掣咧，唔通冇手掣嘅？冇手掣㗎，俾咗就行㗎啦。係啊，係啊。哇，好。你好似係第一次揸電車嘅。唔係，以前揸過 Leaf。Leaf 幾時啊？係好多年前，第一代啊。第一代係啊，又喺呢度試啊！你唔記得同你一齊？即係當新車咁試嗰時，我完全冇印象喎。事實上，當其時揸亦都唔覺得有啲咩好驚天動地嘅嘢啊！你當其時揸記唔記得？仲有咩印象啊？我當時我記得一腳伸落我就頭暈。點解啊？係啊，佢頭嗰0點幾秒個反應咧，太猛烈啦。係呢架咧舒服好多，有啲似你坐地鐵。香港地鐵同日本嘅地鐵，大家都係70-80公里嘅啫嘛。但係日本嘅地鐵，你唔使掹住個扶手起步嘅時候，香港地鐵你要捉到實，就係起步嗰一剎那，吞得好唔好啊？我記得我自己第一次試 Model S 嘅時候，我都暈暈地嘅，揸嗰個好啲。但係當其時拍嗰啲同事咧，基本上個個都嗌晒救命。咁有一個仲係好勁嘅，即係可以喺大帽山坐住架保時捷係咁揈佢都冇事嗰啲人嚟嘅。但係佢都話揾唔得，攞落車唞唞先。即係今日再見翻呢部車，我都覺得啊，真係進步咗喎，終於有杯架，以前冇㗎。我就好留意一啲，譬如啲出邊嘅道落啲反光。哦，有冇波浪紋啊嗰啲？靚咗好多啊！6年前佢哋都係啱啱開始嘅，所以好多嘢你就咁用一個普通車廠嘅 standard 去睇嘅話，其實我真係覺得唔合格嘅。以前咧電動車3個字咧，頭嗰2個字電動咧係煲咗嘅，個車字咧好縮細嘅。而家嗰個電動車咧3個字咧係變翻一架車啦，真係變翻架車啊！喂，既然嚟到公路啦，玩下自動駕駛啦。都話有個自動駕駛喎。呢支杆向你拉2下。哎呦！縮手咯，可以縮手咯，縮手，縮手，得唔得㗎？縮快啲，得唔得啊？如果快啲咧？攞得快喎，跟住前面嘅車。係啊。不過咧就有得校嗰個距離嘅。係，你看圖識字已經摸到啦呢個。係啦係啦，佢都好容易理解嘅。
能量回收模式咧，如果開得大咧，其實係好攰嘅，即係你冇咗收油向前流呢啲功能啊嘛。呢個又係我咁多年試咁多部電動車，原本係討厭嘅。如果你真係一個用家嘅話，係 OK 嘅。你早啲同我講試呢啲功能啊嘛，我就買啲叉燒飯喺度食嘅。咁你俾人影咗相，你就收告票㗎啦。哦，咁就冇咗啦，你再嚟。係啊，要再嚟過㗎。同埋你太多次冇捉住軚盤咧，違規咧，佢就俾紅牌你㗎啦。嗱，你而家試下自動駕駛啊！得，未搞到，係得放手啦，可以。而家教到個距離係最近嘅啦，呢個。係驚唔驚？呢個距離有啲驚啊！呢個距離係我哋較翻遠少少先，穩陣啲。咁嘅距離我覺得好舒服，大把時間可以望下倒後鏡啊，隔離左右啊。揸完一大輪，有冇心動？我曾經以為咧，我係呢一世人都唔會考慮電動車嘅，似乎而家睇落嚟咧，即係我有機會喺有生之年咧，可能都會擁有電動車都唔出奇喎。我記得你曾經寫個文章係有啲質疑電動車係咪即係可以發展得咁快啊？可能你當年嘅經驗就係停留喺我哋幫我哋試嗰架 Leaf 嗰個年代。係啊。今次揸翻呢個 Tesla 咧，同我之前揸嘅電動車嘅感覺咧，最大分別就係我哋一俾油咧，無論你幾輕油都好啦，個頭都要暈一暈先。咁但係呢架咁大馬力咧，頭嗰0點幾秒咧，佢真係好就到你個人可以適應到幾大 G-force 咧。佢就俾幾多，你唔會俾過龍嘅。即係6年前我揸過舊嗰款啦，咁你望落去好似係簡單嘅 facelift 咁，但係實際上佢嘅 hardware 同 software 都改咗。咁今次再揸咧，其實我就冇乜慾望嘅。不過真係揸起上嚟，我真係發覺喺啲細位嗰度，佢真係做翻好咗。就算好似頭先所講嗰種突然加速法，其實舊款一樣暈㗎。唔單止話起步暈嗰下啦。係啊。譬如啲低速咧，因為我住嗰區好多人揸電動車㗎嘛。係啊。我成日見到啲電動車咧喺我身邊行過咧，我會聽到有啲聲嘅。係。即係明顯地就係因為嗰啲摩打佢有好多 VV 聲嗰啲。係有嗰個極㗎嘛。係啊。與極之間嗰個 pulse 嘅。但係今次揸落呢度咧，佢個順滑嘅感覺咧，好似隔住一個 torque converter 咁樣，你完全感覺唔到嗰個 pulse 嘅。呢個亦都係令到我耳目一新嘅感覺啊！我都有啲改觀，因為我記得上一次揸 Model S road noise 係好犀利嘅，架車好靜，但行起上嚟好嘈，即係無論喺外邊定喺裏邊都嘈嘅。但係而家呢一代我冇辦法知道外邊嘈唔嘈啦，但係裏邊就 OK 嘅。再加上張凳啊，真係做翻似人坐啦，唔係俾公仔坐啦，我覺得，所以坐後邊傾都可以嘅。你覺唔覺得電動車一種可愛之處你揾到咧？其實電動車不嬲都知道係早過汽油車嘅。汽油車用咗100年嘅時間咧，去改善自己咧，其實都係為咗追翻100年前電動車比佢強嘅地方。咁啊結果咧，差唔多追到，或者其實都仲有段距離嘅，就係低樓越嚟越好啦。係啊。咁但係咧，電動車一步到位解決咗個電池問題，咁咧就重新咧可以有翻個領導地位咧。你點追咧？你只不過追近咗啫。但係咧嗰個電池嘅 instant torque 低樓咧，始終你係用汽油係冇辦法可以做得到嘅。咁你覺得呢樣嘢好可愛嘅？呢樣嘢係可愛嘅。有咗呢樣嘢嘅話，你會得到好平順、好舒服。尤其是你唔中意開快車嘅時候咧，佢隨時 stand by 一個好大嘅扭力咧，係俾你加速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過癮嘅地方啦。我都欣賞佢慢揸嘅時候嗰種感覺。無論係邊種嘅引擎，喺某啲時段你都覺得佢係有啲諧震啊。而呢種諧震係令你覺得我盡量避咗佢先，我踩油或者收油啊。但係你電動車係冇呢種嘢，好似你個油門就總之係快慢嘅啫，同震盪係冇關係嘅，同聲音亦都冇乜太大關係。除咗有少少胎噪之外，行得越快個胎噪越大。電動車就係俾到呢樣好 pleasant 嘅一種 driving environment 俾你。我哋人生即係大部分時間就喺呢啲 environment 生活嘅要。咁當然有啲人咧就覺得咧，
我唔係中意揸快嘅，但係咧我好享受由慢到快中間嗰個感覺，呢個氣氛。係。咁呢啲其實係個汽油車嘅缺點嚟嘅，只不過我哋習慣咗你由慢到快中間有呢樣嘢，咁結果呢一樣嘢咧，即係慢慢上嗰下咧，就成為樂趣一部分。習慣咗啦，我哋由細到大。係。咁而電動車咧就冇咗呢樣嘢。你要快咩？我直接就俾你快。呢個成個愉快嘅 package 咧，有啲人就會覺得你若有所失。尤其是我哋呢一輩。係，但係你老實講啊，我哋平時揸車，大部分我諗可能70%甚至80%嘅時間，我哋揸住自己嘅汽油車嘅 engine 都係2000零3000轉以內嘅啫。係啊，其實冇乜速度可言嘅，老實。反而係 instant 嘅 torque 係好多時你真係需要嘅。但係咁喎，電動車俾到呢種嘢嚟啫，亦都係出事嘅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喎。難唔難揸？你今日試過幾次嗰啲獵豹模式起步啊？係啊係啊。咁好彩我400-500匹嘅車咧都有少少經驗。係。咁所以咧，當佢力量嚟嘅時候咧，都唔會話令到我手足無措啦。咁嚟嘅咯，1、2、3。你欣唔欣賞或者愛唔愛上呢一種一下就爆晒俾你嗰種感覺先？我覺得我 OK 嘅，因為我哋都揸咗咁耐車啦，係可以應付得嚟。對於一啲後生仔啦，我哋係有啲擔心。但係後生仔好中意喎，我梗係中意啦。係係。但係如果嗰啲未必應付得嚟，佢又中意咧，我哋就好擔心。如果你問我，即係會唔會想擁有一部電動車？其實我到呢一刻我係答會有，可能3年前、5年前我都唔會答，我直頭唔考慮嘅，即係搞錯啊！但係到呢一刻，我真係覺得，如果我作為一部用嘅車咧，電動車真係好好。但係真係貨駕駛嗰個樂趣，我自己覺得咧，電動車仲係爭啲。當然你講到譬如保時捷嘅 Taycan， 佢專登將一啲汽油車嘅嘢擠翻落去，咁令你覺得佢嗰種衝勁啊，嗰種力量嘅傳遞啊，甚至轉波嘅感覺啊，都仲有喎，佢保留咗少少喎。咁你話佢係咪多嚿魚咧？係嘅，照顧我哋呢一代嘅車迷嘅心理需要啫。我諗佢連佢自己嘅工程師都覺得需要呢啲嘢，唔得我太過疏離啊同架車，所以保留翻呢啲嘢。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喺個重心處理啊，個 dynamics 嗰度咧係做得幾好嘅。咁當然 Tesla 都有跑車過多2年都會出嚟啦。咁我嗰架就除咗加速快之外，我都 expect 佢喺 dynamics 嗰度會做得更加好啦。而家睇翻呢一架 Model S，重心低嘅，咁你自己覺得即係揸起上嚟，其實嗰個 fun factor 嘅重要性又高唔高咧？我覺得呢架車力量就有啊！我哋頭先試過加速咧，超過1個 G 嘅。咁呢啲係已經係好高性能嘅跑車嚟嘅。正如我哋講啦，佢中間冇咗嗰個我哋傳統力量越嚟越大嗰個咁嘅習慣咗嘅感覺，我哋冇咗啫。如果我哋真係講嘅車，你加速快唔快啊？極速快唔快啊？轉彎快唔快？呢幾個最核心嘅指標咧，其實係好唔錯嘅呢架車。講到尾啦，你會唔會買翻部咧嚇？你個仔好似叫你買一部。係啊，你個仔話我個仔好欣賞佢嗰個瞬間加速嗰能力，瞬間轉移能力啊，好犀利。我有啲優勢咧，我屋企叉電方便。係啊，咁佢可以考慮下。我就想嘅，但係個前提係我會 keep 翻自己一部棍波。因為我覺得電動車仲係某啲時候俾唔到嗰啲機械錯誤，我哋到今日仲係好欣賞。電動車揾嚟用，日日代步係真係好爽。同埋一種加速力，好老實話俾你聽，係電單車可以做得到之外，你基本上好多 supercar 都做唔到。咁老實講啊，如果條件都可以，我又點止 keep 2架車啊？3架4架咧？你又講得啱，正正因為我冇車位，所以諗唔通養多部車嘅可能性。呢個係好多人嘅一個面對一個現實，就係話好啦，我得一個位，你要揀一個乜嘢車咧？係啦，總括嚟講就係電動車有好多嘢真係好到係冇汽油車可以取代嘅。咁但係佢又未可以滿足到我哋呢啲機械人呢一代，起碼8-9成嘅
嘅諗法。電動車咧，我覺得即係好切合咧，我哋香港人成日講兩個口頭禪。啊，第一咧就係即係叻到冇朋友。作為一個車，我哋專挑剔嘅缺點咧，就挑剔唔到。係，大家伙真係問。第二個咧，你見到咁多好多電動車嘅 hater 點解咧？我哋廣東話第二句説話嘅。憎人富貴與人貧，見到電動車，咁你又就係揸住你嘅傳統車，咁啊點算咧？嗱，我講咧，如果你可以afford 2-3個車位咧，你就可以解決咗你自己呢個心理上嘅係啊，真係有時唔平衡嘅。見到啲 Tesla 咧，見到啲電車，屌，我知你快，我唔追你。佢一嘢衝咗出去，屌，我知你快，算，hater 呢啲。